咁啊呢個布朗要放遠啲，布朗嘅呢個電單車啦。咁布朗我以前睇美國漫畫有段時間咧，都幾中意佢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即係英雄角色，但係有一個反派角色嚟嘅，即係亦忠亦奸，其實佔奸嘅比例係多啲嘅。咁佢有隻狗係老虎狗，係佢隻寵物狗咁樣，咁我都好中意嘅。咁啊嗰陣時有睇過下佢啲漫畫，但係冇話追嘅。咁而家其實一早應該幫佢出一個獨立嘅電影啦，因為 Lobo 其實都好受歡迎嘅，即係比起其他正統嘅英雄，其實你 Marvel 有 Deathproof， 咁啊 DC 應該一早就出咗 Lobo 啦。咁呢個電單車大家估下幾錢？喺呢個快閃店真係好平，忍唔住買，因為太大啦，呢個影唔晒。佢嘅 size 係21寸，50幾 cm。佢只係呢個快閃店，只係賣咁啊！而家開同大家睇啦，我唔知包唔包個 figure，冇詳細留意。但係個 figure 我之前其實有噶啦，即係佢之前麥花領出啲7寸 figure，其實已經幫佢出過一隻，我嗰陣時都已經買咗噶啦。所以如果佢呢個連埋個 figure 更加好啦，咁我多一隻，唔連都冇乜所謂，我已經有，因為我主要其實我係貪佢隻狗嘅啫。我見佢有隻老虎狗連埋，我係貪佢隻狗我先買。咁啊，等我拆開嚟同大家睇啦，因為擺唔到嗰個台面啊，太大盒啦。哇！咁佢有一盒呢啲，我諗係隻 figure 嚟，應該係包 figure 啦咁樣。咁啊，同埋入邊呢架電單車啦，呢架電單車咁啊，呢兩樣嘢啫。咁啊，本身冇諗住買嘅，但係見佢太平啦，冇辦法唔買。阿 Daisy， 你有睇呢個美國漫畫咩？你又識呢個 Lobo？ 咁啊，將佢喺呢個紙盒度攞出嚟先啦。佢架電單車又唔係話好重喎，好輕嘅啫喎。佢用啲膠係啲空心膠嚟嘅，所以又唔係好重。168咋咁大，快啲去買啦！即係買一隻 figure 都唔得啊！168。阿 Man Sir 好似都係中意呢個 Lobo 啊，係嘛？Lobo 真係一早應該拍獨立電影啦。而家個水行俠嗰個，你覺得似唔似咧？我覺得都 OK 嘅，但係爭少少邪氣。你夠癲，再癲啲，即係個樣再奸啲就好。咁啊，呢個係嗰個電單車啦，好輕，唔係好重嘅啫，好輕嘅啫。咁亦都冇乜嘢可動喎，成嚿啤出嚟嘅啫，即係純粹擺設咁樣嘅啫。佢就一嚿膠咁啤出嚟，呢啲零件都係一解過，就唔係話獨立做分 pass 咁樣，都係一解過咁樣再上色嘅啫。
咁呢兩個大引擎都係啦。如果呢個車葉可以做得喐得，咁有啲嘢玩，但係冇嘅，係成嚿空心膠嚟，空心硬膠，所以都唔重嘅。呢啲又係一嚿啤嗰個引擎後邊，都係一嚿啤出嚟。其實冇嘢玩嘅。冇一啲關節可以喐到咯。係啊，佢係黐線佬嚟嘅，佢唔中唔奸咯。同 Deathproof 我覺得幾似咯。Simon 嗰個版本係咪都好耐啦？係嘛？佢係嗰啲有少少係咪類似用水墨咁樣畫嗰個啊？有少少藝術 feel 係咪畫出嚟？即係唔係正統美漫嗰個風格嗰個？我冇睇好耐啦。以前全豐中心咧有間賣美國漫畫嘅，我嗰陣時一放學咧就走去嗰度睇。但係我買咧，我唔係買 DC 嗰啲同埋 Marvel 嘅，我係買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，有一個漫畫叫 Wildcat 野貓部隊，佢係咪麥花玲嗰個作者嗰間公司咧？我係中意睇佢啲嘢，同埋再生俠嗰啲。再生俠嗰間公司出嗰啲漫畫，我中意睇。即係我覺得佢嗰啲人物 design 好正。呢個點裝啊？呢個頭裝呢度，呢度膠到輕飄飄。其實我知點解呢架嘢要清貨。如果原價咁樣，我一定唔會買，純粹一嚿膠嚟，百零蚊就 OK， 唔係百零蚊係抵嘅，因為佢應該連埋個 figure 嘅，嗰盒另外嗰個盒應該係 figure 嚟嘅，因為好重啊個盒，應該係有個 figure 喺度嘅。我裝咗呢個電單車頭先啦，哇，甩出嚟嘅！但係有少少失望啦，諗住佢點都有少少關節玩下，但係冇。你起碼電單車整個車頭俾人轉下，係冇㗎，冇任何關節㗎，一啲關節都冇。咁啊，裝咗個車頭，裝個車頭就係咁啦。係啊。我一陣開埋，應該另外一盒係人嚟㗎，同埋隻狗嚟㗎。個車頭，如果識得上色滲下線咧，就都好正嘅，百零蚊。呢個係一架外星嘅哈利電單車。呢啲位咁樣自己執下去滲下線都 OK 嘅，但係唔好追求有任何可動性咯。係冇可動性㗎呢架嘢，呢啲氣喉都好粗啊，做得。邊度買？頭先我講咗荃灣廣場啊，玩具模型倉啊，快閃店啊，地庫啊，佢底下有個窿，係咪有個架俾你托起佢？咁樣嘅，呢啲咧冇上色嘅，成嚿個要自己執油過啲色咯。如果得閒，但係我唔得閒，百零蚊玩下啦。咁啊，電單車就係咁啦，因為太大架啦，我又打直咗個畫面，打唔翻橫，所以睇要咁樣睇啦。電單車咁啊，開埋啲盒就知道係咪包埋個人啦。應該就係嘅。如果包埋個人168咧，真係冇得講，係包埋個人嘅，真係好癲啊！係包個人嘅，但係冇我原先嗰隻咁靚，我覺得我原先麥花玲嗰隻靚啲喎，包個人。有個底座，有底座添啊！個底座又靚啦。
一個支撐棍撐呢架電單車應該。一個電吉他，喂個人反而好多心思喎，電單車又有啲求其嘅。你琴日我見有幾架咯，你嗱諗咯，你幾點去啊你？呢隻狗好過癮啊！隻狗，我幫你睇下，我一陣會出荃灣嘅，我睇下有冇時間，我走過去睇下，有我幫你買一架。但係你要睇下今日攞唔攞到喎，我冇位放喎，我俾我老婆小爆我喎。隻狗幾得意，隻狗做得好好啊！我其實係貪隻狗嘅啫喎，哎呀好過癮啊隻狗！哇好多嘢喎，真係黐線，使唔使咁多配件？有2個頭換添。哇！太癲啦呢件事，太癲，抵到爛。武器，佢套戲入漫畫入邊嘅武器啦，呢個鐵鈎啦，成日攞呢個，我記得係好血腥嘅佢個漫畫，成日攞呢個勾人。隻狗有冇擔雪卡？隻狗冇擔雪卡嘅，拆隻狗出嚟睇下先。唔怕咩 Sir？ 我個 channel 冇乜人睇，冇人知嘅，冇人知道，冇人知道嘅，應該仲可以買到嘅。嗱，隻狗，哎呀好得意啊隻狗，哎隻狗好正啊！佢戴埋呢個電單車頭套好鬼正喎，但係冇雪卡咯，戴個分母線都幾犀利。但係冇乜要求啦，呢啲Lobo 啊，真係比較少產品出。呢盒嘢真係抵。我開頭我以為有架電單車㗎咋，100幾蚊。其實佢奇趣天地都係做緊200幾嘅咋，而家280幾。奇趣天地啊，我就一路以為佢係得架電單車嘅啫，咁呢個價錢，原來係包咁多嘢。如果買唔到奇趣天地貴100咯，280幾、260幾奇趣天地。你自己整支雪卡俾佢啦。呢個鐵鈎啊，鐵鈎。個人佢就花好多心思去整啊，電單車冇乜心思。你睇下呢個鐵鈎，唔係鐵鈎，成日鐵個鐵鈎做埋啲生鏽、氧化嗰啲做埋喎。可能好多人都以為佢係淨係得架電單車，所以唔買得啊。呢個吉他你睇下幾靚，哇！呢啲配件，呢啲即係嗰啲 pass 位幾位靚。呢度有3個骷髏頭添。哇！個人嘅啲配件真係同架電單車爭幾遠，電單車都唔係主角嚟嘅。唔係喎，Manchester 你咪放假嚟嘅，你而家衝過去荃灣廣場買，應該仲有喎。快過我添，5分鐘。個地台啦，最靚係呢個 Lobo 呢個 logo， 哇幾靚！個地台幾靚，寫晒字嘅。咁佢俾你一支鐵嘅金屬嘅棍，攞嚟支撐個地台同埋架電單車。咁啊最尾拆開個人啦，睇下個人本尊係點啊？個人好重嘅，個人好重。
比較漫畫版嗰個造型嚟，同佢之前麥花玲同佢出嗰隻個造型又唔同，呢個係比較漫畫啲喎，我覺得好似有胡鬚咁樣，啲關節都緊嘅，啲關節都緊嘅。哎呦，咁腰啊有冇兩節啊？有兩節喎，但係個腰我唔敢大力扭喎，個腰好似扭唔喐咁嘅，會唔會斷嘅？個腰好似好緊喎，唔知點解。啊皮褸幾靚 ，Bite me fanboy，連個皮褸嗰啲刺繡都做埋出嚟，咁啊牛仔褲啦，牛仔褲嘅質感都幾好啊，咁啊著住一啲盔甲，個腳有個腳掌都有關節嘅喺度，咁啊腳都可以左右扭啦。但係佢好重好硬，應該擺唔到太多 pose。呢條褲呢度位都咁啊，就咁提腿咯。坐到電單車咯，俾你都好緊啊！佢啲關節，可能要同佢熱下身先。但係太大力，我驚扭爆。咁個吉他咧，係咪裝喺架車度啊？睇翻介紹先。我頭先懵豬又肚屙啊，無啦啦屙爛屎，搞一輪，唔知點解無啦啦肚屙，都冇俾其他嘢食。我呢個吉他咧係放喺地台嘅喎，即係你如果唔放呢個電單車支撐咧，你係可以吸喺呢度上高，咁樣放喺度，即係好似一個調轉咗，應該係咁樣，咁樣嘅喎可以，即係做成一個擺設嘅喎。啊，佢都幾多心思喎，但係可惜佢就冇做條皮帶或者咩可以掛上阿 Lobo 個身，咁樣嘅。咁啊，試下將個電單車擠上去啦。嗱，放咗上去啦，就咁樣，都好大座。喂 Man Sir，你快啲買啦，買一架，你執啲色佢，滲下線舊化，哇，爭好遠。嗱，坐上去啱坐嘅。咁啊，呢個頭我唔中意啊，換咗個頭佢先。睇個瘋狂嘅頭會唔會呢個癲喪頭會唔會好啲？個癲喪頭，呢個頭襯啲，係咪先 ？Lobo 啲頭髮梗係要飛起㗎啦。咁呢個武器咧就可以套入去，一陣先搞。幫佢換咗頭先。係啊，買嚟擺喺底，但係你要有地方擺咯。哎呀，哇！錯一錯，啲嘢跌晒。但係香港地最緊要有地方擺，錢得其次，你係要有個地方擺呢座嘢，因為都幾大座，差唔多2尺或者50幾 cm 喎。咁啊，換咗個頭先。呢個關節其實都好幼啊，換嘅時候小心。整錯咧，咁啊啪一聲就冇喎。哇！呢個都要掹出嚟，呢個都要掹出嚟。哇！大佬會掹斷，哇！我唔敢掹喎。等陣先啊，唔得啊！得，但係真係好小心。佢係一掹，成個球形關節咁樣甩咗出嚟。咁啊，裝翻原先個頭嗰度先，唔係一陣唔見咗。即係翻到呢個頭，呢個頭不過麻麻地。呢個頭
唔夠癲啊，唔夠狂啊，咁啊裝翻呢個癲佬頭上去先。哇！呢個好難整，佢啲尾板嘢有時啲關節咧就要攞風筒吹一吹，有時好緊或者唔係好啱位。搞掂，咁換咗呢個癲喪樣，咁啊幫佢坐翻架電單車先，睇下成個擺埋電單車係點先。佢呢個都係軟軟地身嘅個車嗰個揸手柄，咁都可以係將佢趴入去嘅。都要用少少暴力啦，將佢呃入去。擠耐咗，如果啲膠硬化，真係可能會塞唔到入去喎，有啲緊啊都。佢應該係個車柄可以掹嗰粒的出嚟。等人裝咗隻手先砌翻粒的落去，如果唔係就要好大力塞入去。呢邊又好難塞啦，就咁先啦。哎呀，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啫，純粹。惹晒氣啊！真係，唉，整翻呢個先。呢邊個手好難裝，等我攞開嚟咁樣將佢噏埋入去先。同埋佢呢個就冇俾手你換嘅，咁啊得一隻手嘅啫。噏到入去啦，噏到入去咧就將呢個插翻落呢個位。咁個位就啱啦，咁啊將佢擺翻好啦，調下啲位啦。咁我擺 pose 唔係擺得好叻嘅啫，咁啊大家係咁意睇下啦，係咁意睇下啦。有啲人擺嗰啲擺得好靚嘅，可以，因為要扭多幾轉先扭到。咁啊咁樣啦，呢個咁樣正面大家睇啦，出唔晒啊，出唔晒。咁加埋佢隻狗仔，個狗仔係坐喺佢有個窿嘅，係坐喺個車尾呢啲釘上邊嘅，俾佢。好搞笑，坐喺邊個位先？係應該有個釘咁樣，咁應該係坐前啊嘛，坐後坐唔穩嘅喎，咁樣啦。咁坐埋架車度，隻狗仔，隻狗仔好搞笑，
俾大家睇下啦，隻狗仔咁樣，係咪好搞笑？咁有個武器嘅，但係而家裝唔到上嚟啦，因為隻手固定咗啦。OK 喎，咁樣嚇，靚喎，係嘛？各位靚喎，哇！你睇轉一轉俾大家睇，好長啊車頭，嗰度唔出啦，有鏡啊！咁啊咁樣啦，呢個頭好多，呢個頭對比呢個頭真係，呢個頭唔掂啦，呢個頭正好多。咁啊成隻咁樣啦，拆晒啦，開晒箱啦。最正係隻狗仔嘅啫，隻狗仔好過癮。想未買嘅，快啲去啦，快啲去啦！真係唔擔保過咗今日仲有冇啊？琴日咧就見佢應該啱啱翻貨嘅啫。琴日我試翻人走過去睇下，咦，又真係翻咗貨喎，翻咗好多新嘢喎，翻好多新嘢喎。咩場買一隻，油過晒啲色，滲晒啲線，油翻啲金屬色上去，哇，一流，同嗰啲嘥鬚嗰啲雕像冇得分別。成個造型好正，係好少 figure 坐電單車整得好嘅，好難，即係通常係坐到好唔自然嘅，坐到，但係佢呢隻坐得好好喎，坐得好自然喎，佢可以即係個 figure 咬到個身，我都冇特別點咬佢個身，我就咁擺上去坐就都好自然喎，好正啊！哇，一流！一流啊，一流！哇，快啲賣啦，走寶啊，真係之前200幾都值啊，話咁啊100幾蚊，梗係更加抵啦！真係，但係個盒好雅定，我諗緊個盒 keep 唔 keep 好？個盒非常雅定，可能唔 keep 啦個盒，抌鬼咗佢個盒，但係隻嘢又收唔翻埋，睇下點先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今日嘅開箱，今日開箱咗2樣嘢啦，就係呢個三角龍嘅上海自然博物館嘅三角龍限定可動 Q 版模型，同埋呢個麥花領出嘅 DC 嘅 Lobo 布朗嘅電單車，同埋 figure 仲有隻狗嘅模型。特價超級抵，咁啊介紹呢2樣嘢，咁啊就可以講到而家40幾分鐘啦。我哋講到45分鐘，我哋就完啦呢個直播。咁啊，多謝大家睇咗咁耐。咁呢隻嘢真係，我真係冇諗住買㗎。我唔中意佢㗎，電單車啊太科幻啦，其實。我睇個盒個包裝，我覺得咦咁怪嘅。我唔係好中意嘅，200幾我都冇買，所以。但係我中意 Lobo 嘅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呢架電單車。咁就都100幾蚊啊，算啦，買啦。我見隻狗啊嘛，我見有隻狗，哇100幾蚊買隻狗都好。隻狗我好中意佢嗰隻狗嘅，因為好過癮，老虎狗。係啊，出 DC 更歡迎啊，受歡迎啊，一定會有呢個角色，除非佢又拍到好垃圾啦。佢拍到舊屎咁樣冇辦法啦，但係呢個角色係好有發揮嘅，即係可以好似 Deadpool 咁成功㗎，我覺得如果拍得好。但係你知 DC 嘅死左膠，唔講呢啲嘢 ，sorry， 唔可以講呢啲嘢㗎。你嗰啲左傾人士就政治正確㗎嘛，就拍到又不倫不類咁樣，我最驚係咁。其實我覺得新嘅超人都係麻麻地，唔係好好睇。我覺得新嘅超人，但係出邊一致好評，但係我覺得好普通咯，同埋好似好兒童向咁樣咯。其實我覺得 DC 你而家要拍啲好寫實啲，或者血腥暴力啲嘅，或者黑暗啲嘅英雄電影先有 market 咯。係啊，真係佢真係好似近期真係冇乜嘢拍得好啊！你蝙蝠俠又係啦，蝙蝠俠我自己覺得好睇就係得黑夜之神嘅啫，其他都唔得。
小丑第二集直情係新小丑，直情係垃圾啦，歌舞劇啊，睇到我毛管戙。啲人仲喺度讚，真係唔掂就。我睇 DC 唔係睇歌舞劇啊，大佬。第一集好地地嘅，第二集唔知做乜鬼嘢，所以好驚，唔知到時出咗嚟變咗啲乜。唔好破壞佢，你破壞佢，我寧願你唔好拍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啊45分鐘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大家麻煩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俾 like 同埋建設性留言啦 ，share 俾更加多嘅朋友睇，都好幫到手㗎。天布頓頭一兩集蝙蝠俠，天布頓嗰啲太耐啦，我嗰陣時好細個啊，冇乜點。嗰陣時咁中學定小學，嗰啲都係有啲太怪異咯。我中意寫實啲嗰啲，寫實啲蝙蝠俠咯，都係最正都係小丑嗰一集《黑夜之神》。第二集嗰集有小丑嗰集經典，其他嗰啲都係麻麻地。你而家蝙蝠俠都揾唔到人拍啦，好難拍得好啊！因為你除非唔講小丑啫，你又可能揾到個新嘅主角。你之後嗰個新嗰個暮光嗰個男主角做蝙蝠俠都唔係好得啦。即係佢拍戲係都 OK 嘅，我中意睇佢啲戲嘅都。但係佢做蝙蝠俠都唔係好得，個身形太高瘦啊，係咯。好啦，即係今日到此為止啦。係我哋晏啲或者遲啲再見，睇下有乜嘢可以分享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再見啦。繼續睇娛樂無窮嘅可以過去繼續睇娛樂無窮。咁呢個玩具模型分享嘅直播就到此為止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陪伴，拜拜。